我真係冇彎轉。咁如果當你見到呢個手勢嘅時候，你就唔好再講嘢啦，你就要等對方講晒想講嘅嘢，先至可以再發言。你直接攞去律師樓咪得咯，唔使攞過嚟。等先，我驚我填錯嘢，不如你幫我望下有冇寫錯。點啊你？睇下。我去做嘢，我哋今次一定要好好保護翻佢。老婆，老婆啊，單 case 審啦，我都要上庭做證人啊！我好想突然之間俾康復翻嚟。我唔可以咁自私，再留住你喺度。